好，正式開始。咁就如果大家有做嘅話，依家呢排都應該好嗰個賺錢啦嚇。咁如果大家有做就恭喜晒啦。咁冇做就唯有等下次機會啦。咁始終個市都依家偏升得咁犀利，咁廢話少講，咁就我哋依家開始講翻我哋一般嘅做法先。咁就 fix 啦，咁依家都係繼續落嘅。咁但係咧依家我開始睇翻，點解 New Low 其實係有 divergence，即係點回事？個市係咁升咧，有 divergence 開始。即係其實就普遍大家都認為依家開始要收手㗎，咁就但係如果你睇唔同天線以上嘅股票比例咧，其實就50-60就還好，冇咩特別息落去壓得到。咁但係呢一日4月17號之後，呢個係20天線同埋接近啦，即係5天線都差唔多80，咁就其實應該一路向下沉㗎啦，只不過係幾時會有個大小回調啦。咁都幾相信就係應該期權轉翻隻，sorry 期貨轉翻隻15號，咁就係15號，睇下先。12號應該開始會有波動㗎個市，即係坐上坐落嘅。因為再加上15號就新上任啦，即係鮑威爾會落台，新嗰位聯儲局局長會上任。咁呢個禮拜日都應該會波動，咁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如果有啲好和味嘅即係叫做收入嘅話，咁就最好就 take 啲 profit 啦，唔好 take 晒都 take 晒，唔係 take 晒都 take 部分啦。咁就講下我嘅操作啦，呢個禮拜。我星期三就走咗隻，咁大概7個 R，咁就可惜啦，咁我冇食呢一棍，咁應該星期五先走都未遲嘅，咁就不過冇計嘅，你有早知冇乞兒係咪？即係如果我星期五先走，可能10個 R，咁就唔緊要啦。咁我亦都冇走晒嘅，咁就睇下我依家做緊啲咩啦。咁就呢啲啦，一大棍升上嚟呢啲啦，呢啲啦，呢個係最多喎，呢個應該係好似8個 R 喎，係而家暫時好似8個 R。咁跟住呢啲啦，之前坐落㗎啦，咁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咁呢啲都有 profit 㗎啦，咁呢啲就不嬲長坐嘅，咁呢個都有 profit 㗎。星期三，唔係星期二，係星期二收市就做嘅。咁點解做咧？都係因為我有話即係港股，我都係偏信港股或者中國嘅股市唔會差咯。咁就有 bias 嘅，咁自行斟酌啦。咁所以就同個股市就比較同中國股市係有關聯嘅，咁所以我就都做啦，就咁解。咁因為佢係好明顯咁樣打橫呢個位突破，咁我係呢日就做即是呢日星期三隻咁跟住 KKQ 就繼續升啦，呢個又繼續升啦，呢度突破
向上再突破做嘅。呢啲都有微利啦，跟住呢個就微利啦。呢個就微利咯，係幾條做嘅。係咯，呢啲都係賺少少咯，咁樣呢啲為主。就係咁咯。咁就其實冇咩特別好講，只不過係壓咗翻呢一嚟啦，都係之前講就話個債息咯，即係好似想逼近5厘咁。呢個要小心啦，如果要5厘嘅話，就個市有波動。咁另外我就今日想有少少講下啲題材嘅，點咩題材咧？就係即係啲人係 gel，即係我睇翻啦，即係啲人喺度咧 gel 3月幾就已經有操作，即係呢啲就話有 set up，咁啊依家好好咁啦做得。咁我攞翻即係最近嘅股王出嚟去講啦，咁佢哋都係 gel 嗰啲嘢啫。即係佢講緊3月，即係嗱個市咧嗱，首先即係我喺呢個頻道一貫嘅做法就係以自己做勝率嘅統計咧short term EMA 喺 long term EMA 之上，如果用 Hikashi 嘅 bar chart 去睇 fix 係連續2日紅色，咁我第3日就會開始做嗰個做 trading，咁就個勝率係會有60%以上。咁即係咁如果咁計咧，就即係4月2號或者4月1號收市去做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就會考量到一個問題啦。你哋即係有啲即係依家啲 KOL 喺度講話3月20幾，即係呢啲咁嘅日子去做，其實嗰時係突破向下。你係冇錯，你有大 variance 嗰下，咁但係你係咪真係會照做？你唔會俾嗰啲股票係會到頭跟跌嘅咩？即係其實係咁喎，即係你做多會錯到。咁點解唔係應該喺4月2號，即係呢啲咬翻上嚟做呢度窄幅先至做咧？即係其實呢度係呢個係第一個下拉，呢個係第一個下路，第二個下路嚟，應該係呢啲日呢2-3日做啊，甚至乎呢個 gap 先做，係咪？即係咁呢度令我好質疑佢哋嗰個方法係咪真係 work 咯？即係可能佢攞1-2隻 work 嘅，咪講咗出嚟講，甚至乎其實佢有冇做都未知嘅，即係我好抱一個懷疑嘅態度。咁首先就講下呢隻啦，即係我見就係人哋 gel 呢隻啦，係咪？佢點做咧？佢就話3月先用啲長啲嘅咩啊？呢度3月幾，即係創新高，你講緊簡單啲啦，畫條斬緊線啊，最高啲啊，有啦，即係呢度咁樣做，即係3月20幾即係呢啲啦，係嘛？呢度有 set up 係嘛？earning 之後有 set up 係嘛？再上係嘛？甚至乎創新高回測呢啲做，即係調翻轉頭，佢個市跌緊嗰陣時係4月3月30號見底，3月
30號呢度，佢跌緊喎，係嘛？嗰幾日都跌緊，即係雖然好似 hold up 得好好，咁但係你唔會再繼續崩落去咩？即係叫做呢度 breakout 失敗，force breakout 跌落去，即係你咪嗰刻你個心嗰個 trading 嘅心理係喺邊度咧？係咪？定還是你好相信話啊一定會升重倉咁樣？即係你首先有個即係 risk to reward 嘅 risk to reward ratio 係好嘅話，咁啊我當輸一個 R 喎，咁就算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如果喺當刻即係3月呢啲時間去做，其實我諗你高機率係輸多贏少喎。咁係咪你其實你會有 losing streak？你係會可能你係會輸到怕喎，呢個心態係會哇！我可能喺3月呢段期間發上100落發上可能10隻有6隻輸，係咪？即係你嗰隻心理係會好差喎。咁調翻轉，可能係我慢半拍啊！我講緊係幾時開始啊？4月2係嘛？4月1、4月2啦，4月2、4月3，即係4月2、4月3，即是呢度啊。咁你好明顯睇到係 retest 啊，大位 retest，retest breakout，再叫做 bullish engulfing，4月2、4月3去做，其實係你嗰個你嗰個止損可以做得好殘，係嘛？我當你一係做呢支，你驚嘅話，一係就穿翻10天線，即係呢支4月1號個底就已經做，咁你個 risk to reward ratio 咪會做得好好咯，係咪？即係咁樣，打個平我點啊？4月2啊，係咪？4月已經做，我當你 set 呢度再多啲，好冇？而家咁樣先至7個牛，而家先有7個牛，食咗呢隻先，點樣做？喺邊度食嘅？再寫，係即係咁樣先至7個牛，而家咁你如果你做得好闊，即係我當呢度做到呢隻更低，依家先至做上去，爆上去呢度4個 R，其實唔係好多嘅食 R，我想講唔係一個可觀嘅嘢咯。係咯，即係調翻轉頭你嗰個係咯，你當刻你嗰個 winning streak 或者 losing streak 會影響你嘅心理，再加上你會做得闊，係咪？你嗰個 position size 做得唔夠 aggressive，其實你點都跑輸大市。除非你之後不斷咁做好多股，做其他股，咁你先至會有一個好可觀嘅收入。咁呢個所以我係覺得會有少少保留，甚至乎佢有少少冒跑，即係其實佢當刻都係受唔受到，即係覺得大家可以參考啦，個市唔係幾好，即係佢冇講得好清楚咯。即係其實嗰陣時個市唔好，咁你又叫人做，跟住但係即係其實係都當刻都冇話特別去講話做唔做啦，咁都係自然斟酌嘅啫嘛，呢啲嘢係咪？咁理論上個個都梗係俾當刻嘅即係三月呢段時間，當刻嘅市場係會即係當刻個市況係會有所保留，係咪？咁變相其實會唔會做到咁好嘅progressive exposure 係咪？咁其實呢個係好難去拿捏嘅，大家都係咪？
咁點解唔係做一啲我可能慢少少嘅指標先至做咧？咁好，跟住咧又講第二隻啦。睇下先，Intel，即係好多人都係講話個市跌嗰陣時做，即係41、42係嘛？呢個其實係呢一日即係3月30號見底，其實咁樣拗翻上嚟，即係本身喺呢個 range 係咪？本身喺個 range，其實係咁樣拗翻上嚟，其實呢個係假突破，向下假突破，其實係 bullish 㗎，跟住佢仲要用2日時間收斂咗。我當你唔係4月1號做4月2 bullish 成9分，仲要突破成個區間，呢個 false breakdown 嘅區間去做，其實呢個係好和味嘅，即係我當你收市，我當淨係做呢隻隻，依家叫呢個15掛。其實我都係睇完人哋啲即係外國一啲YouTube，我先至喺度諗啊，點解我嗰陣時唔去自己 screen 股做即係我一個篩選就話當日即係4月2、4月3係4月2係嘛？係咯，4月2或者係咯4月2啦，4月2點解唔去做一個篩自己騰少少做個篩選？話如果嗰啲search 下一啲大股啊，係係當係大升高過10天線12 MA 咁自己去睇圖咧，去做 trade 咧，即係我呢樣嘢無可厚非，我係有少少難，即係咁樣咯，係咯，15掛落去，我當呢度低少少咯，呢支棍我當呢支棍低少少，15掛落，冇16嘅15，係咯，就咁樣低少少，係咪？即係你調翻轉頭，我當你即係好似呢隻 Intel 咁樣，講到話Elon Musk 去插旗，去揾 Intel 幫手，咁你又睇翻轉頭啫嘛？明明喺呢個 range 緊，突然間3月30號整個 breakdown 突破向下，你驚唔驚佢會穿？係咪？會唔會繼續去啊？你唔知道第二日係原來係已經見成個事件係反彈㗎嘛？係咪？咁調翻轉頭咁講，我當你啊喺呢個跌市期間做呢個 range bound，做呢個 range 去做一個止損，你會個底息喺邊？呢支棍係咪？我諗住俾多啲去，其實都有機會打穿，係嘛？除非你做到好大好闊，即係可能係我當係喺呢度中做倉，係嘛？跟住我當你拉到去150天線先至用，其實你得9掛咯，其實你得9掛咯。咁你嗰個你又做唔到個，即係坐咁耐，你得9掛咯。再加上你嗰個當刻突破向下嗰時，你會唔會話哦，屌我再斬咗？即係你明唔明嗰個心理？即係其實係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即係有少少事後去，即係有少少馬後炮啊，自圓其說係啊。跟住有啲人將美光咁樣，即係將美光話我又係3月先嚟做，屌咩又係向下突破嗰陣時你先嚟做，即係唔係向下突破，喺呢啲跌緊市嗰陣時嚟做，成日都講話3月好突嘅，或者3月中，即係呢啲咁你調翻轉頭，你點樣失止損係嘛？即係你都冇一個 position size 嘅話，我就覺得你唔通惡意咩？即係你唔合理嘅。跟住即係所以我點解當刻做就係4月呢度係嘛？唔係啊呢度，唔係我都唔係呢度做，一定唔喺度做，喺呢度做。我喺度做，我一日
我應該都係呢啲啦。啊，係咯，係咯，你先嚟呢度。係啊，我係做點做咧？當刻就係我覺得睇到，首先個市係睇到先。第二，我揾一啲大嘅股，即係大市值嘅股，有少少主題嘅。即係嗰陣時美光係芯片嘢係嘛，咁就去賭咯。點解會賭呢隻？就係一嚟佢係喺EMA 所有 EMA 之上，二嚟4月2號啊嘛，呢幾日係bullish engulfing 係啊，咁所以我就咁做。如果我係仲揸住，應該係10月話嘅，其實係嘛，咁冇計啦，咁即係揸少咗幾百，係咯，揸少咗，係咯，即係冇計啦，唔係7個 R，7個 R，哇，少咗5個 R，冇計啊，唔信真係冇計，即係我其實我有少少 file 嚟咗自己個戶嘅，因為我以前咧就習慣，我又唔知點解當刻有少少奇怪覺得，我不嬲咧都係，如果差唔多夠咧，我係會 set 前一日個巴底去做止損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嗰日5月5號我就收市我就放咗，臨收市唔知點解醒咗佢㗎，跟住咧我仲要好搞笑，唔知點解開牛嘅 fix 期貨咯，我開俾你睇，好搞笑，佢唔知點解有 gap，睇下有冇先，我唔知點樣打個期貨嘅期貨，因為係報呢度裂口唔知點解，總之就報，我唔知佢點樣 serve。總之咧，好鬼搞笑，我唔知點解佢開咗牛嘅期貨 fix，跟住就見到玻璃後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嗰陣時有夜晚唔知冇得醒咗，跟住就走咗，即係咁，成件事好搞笑，我都覺得有搞笑嚇。都即係翻嚟咗自己個 practice 喎，咁就係冇計啦呢啲，咁跟住講埋剩低嗰啲，我剩低一隻，咁唔係 SNDK。SNDK 呢樣咧都係即係3月幾嗰時都好勁嘅，50天 EMA 都未穿咯，收手，第二日反彈4月1、4月2，即係但係我點解會唔會做咧？我其實我有留意嘅，但係唔會做，因為咧佢係如果你咁樣睇突破向上 force break out 落翻嚟，又唔係穿呢度，又唔係平呢度，跟住就企穩咗，係咪？即係你可以試嘅，其實我覺得可以試嘅，但係就呢度即係呢一棍啊，呢兩棍，其實我係呢樣令我有啲擔心，呢兩棍即係高過呢度，係即係即係如果我當刻唔驚嘅話都唔錯嘅應該，即係我當呢度啦，呢度當係收市一棍多啲啦，多啲不妨，跟住上去到依家啊12個 R 係嘛，即係其實係落賭場去賭嘅時刻係好關鍵，喺我嚟講就係咁。
咁就亦都希望大家有所領略啦。咩時候應該讀，咩時候唔應該讀。有自己嘅 judgement，有自己嘅一套手法啊。依家開始有人講開始拼讀啊，即係拼啲差嘅事啊。其實反而我覺得幾放心。因為反而調翻轉頭係越係啲人驚個市會崩，其實係一件好事。係啊，即係調翻轉個個仲高嘅話，其實反而危險。但係其實普遍而家都仲已經開始有人講到話要剎車，咁就大家都要小心。即係因為始終我都覺得相信係會有嘅，因為就係佢呢度細路，因為我記得我自己都有講，即係好多評論咧都係 break out 咗之後應該會回測啊，甚至我見到有啲睇 option trade 嘅 YouTube 外國 YouTube 咧，都係話去到呢啲位係話好多人喺度買一啲 option 去做 protection 嘅，係啊，咁但係點不知佢一路狂奔咗，係啊，就係咁樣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啊，好，有咩到時再講啦，拜拜。